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註冊營養師 Vin 葉，今日會同大家講下益生菌呢個題目嘅。咁我知大家好多時都聽過益生菌呢樣東西㗎啦，咁話保健啊，對健康有幫助啊，周圍都見到宣傳啦。咁其實究竟益生菌實際上對我哋健康有啲咩最主要嘅好處呢？咁其實第一樣嘢係會幫翻咩咧？食落去一啲益菌好嘅菌啊嘛，咁其實就會幫助我哋嘅腸道健康。呢個最直接嘅，可能係一啲宿便啊，或者一啲便秘問題咧，都可以幫手改善到嘅。咁第二樣嘢啦，咁其實我哋嘅腸道健康原來有70%同我哋嘅整體免疫力係息息相關嘅。咁所以可以做到咩咧？幫我哋優化我哋嘅免疫力。但係記住啦，重點係優化，唔係淨係提升。因為點為之優化咧？就係我哋唔夠免疫力唔夠嘅時候會點啊？容易病啦，容易受感染啦。咁其實呢個會幫到改善。另外一個情況就係我哋嘅免疫力太高。咁出現咩咧？就係啲敏感嘅狀況。咁呢會幫我哋降翻低少少，去翻一個恰當嘅位置。咁呢個亦都會幫到手嘅。所以點解叫做優化而唔係話提升就係咁解。咁另外啦，仲有咩好處咧？其實有啲研究都見到，對於少少嘅體重管理啦，甚至乎一啲嘅炎症啊呢啲東西都會有個幫助喺度嘅。咁但係啦，我哋揀益生菌嘅補充品應該點樣揀會比較好少少咧？咁第一樣嘢要注意嘅。純粹淨係食益生菌落去咧，只係幫到一部分嘅啫。另外一部分係咩咧？我哋要俾埋個糧響佢，即係好似一隊軍隊去打仗啦。佢哋有足夠嘅糧食去到支撐佢哋先得噶嘛。咁所以要揀翻一啲有一啲叫益生元或者益生纖維嘅東西入面嘅。咁所以啦，可以揀啲產品入面含有咩咧？含有一個叫難消化性麥芽糊精嘅成分。咁呢個係美國 FDA 嗰邊亦都認可咗一個可以絕對安全食用嘅成分嚟嘅。咁可以好好咁樣提供到養分俾啲益生菌去生長。咁另外亦都有少少嘅飽肚狀，令到我哋嗰個血糖都有少少幫手控制到嘅。咁另外啦，揀補充品仲可以揀埋咩成分咧？就揀埋啲專利成分啦。可以一個叫 Cordials 甜橙萃取。咁呢個嘅好處係做咩咧？就幫到我哋手去到做一啲嘅抗氧化，提升個抗氧化效能，非常之幫到比較好嘅。咁另外比較好嘅益菌，亦都可以揀一個叫做副干諾乳桿菌 K2， 呢個係一個品質優良嘅益生菌嘅成分嚟嘅。咁除此之外啦，仲需要注意啲咩咧？我哋揀益生菌嘅時候，咁亦都要揀埋一啲食咗入去，繼續發揮到功效嘅。因為好多病人都會問我嘅，尤其是講座啊，自己啲客人都好啦，問我：咦，我食咗益生菌入去啦，係咪真係有功效㗎？會唔會俾啲胃酸殺死咗啊？呢大家好醒嘅都。咁其實實際上啦，就要揀翻咩咧？真係要揾翻一啲有一啲專利技術去幫助我哋保護啲益菌嘅。咁所以揀一啲成分係叫咩咧？專利包埋乳酸菌。咁呢個成分好處就係一個雙重嘅包裹技術，去保護住啲乳酸菌，令佢可以抵抗到我哋嘅胃酸嘅破壞，直至去到個腸道，幫助我哋吸收啦，或者等佢哋可以容易居住喺度，幫到我哋攞到呢啲唔同嘅好處嘅。咁另外啦，除咗話有益生菌之外啦，咁其實再好啲嘅配方可以加埋咩咧？加埋個洋葱萃取。咁呢個好處係咩咧？頭先我哋講過，其中一個對抗敏感嘅時候，我哋需要去到死益生菌啊嘛。咁由洋葱萃取咧，都有科學研究見到對於一啲嘅鼻敏感嘅症狀啦。咁另外同埋對於抗氧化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成分嚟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又分享到咁多先啦，下次再有機會又分享其他嘅營養資訊俾大家。拜拜。